Victor，嚟幫佢手啊要！哇，兩個一齊啊！睇住兩支竿一齊咁嘭聲落啊！即係成個兄弟即係我 family 捉晒今日。係啊，阿公阿嫲阿爺都捉埋上嚟，孫啊濕都捉埋上嚟啊！呢個係幫手啊！啊！我喺間動物醫院嘅，我無啦啦冇反應嘅，我又會。佢游緊埋嚟啊嘛！佢啱插到會插啲。有冇嘢你嗰個？睇住兩支竿就嘭聲去，扭翻緊少少前邊啦嗰個。有冇啊？你嗰邊啊？阿鴨仔有啊？係啊係啊，即係冇搞得咁緊，又俾佢走下。我諗嗰支竿放喺地下好冇 Victor， 棟起嗰支竿咧有勾有成㗎，係啊，翻過嚟呢度先。哇！哇！應該係魔鬼魚啦，咁勁。睇你自己嘅枝啊，妹妹，睇住你自己枝啊，啱竿都飛埋去啊！哇！你支竿攣晒，逼第幾個字係嗰支竿？哇！支竿攣到。又係啊！大唔大條啊？哇！好鯊魚啊，虎鯊。虎鯊哇！哇！鯊魚啊！又翹到條尾啦又。哇！釣到條鯊魚喎。條尾就唔。咁點算啊？攞拖埋你，扭緊啲咁多，扭緊啲咁多，夠唔夠緊啊？呢個應該可能鯊魚嚟嘅，唔出奇。翹咗條尾喎，佢好似。係咪拎上嚟啊？搞上，搞埋嚟啊！哇！好大條虎鯊。成2尺幾喎。係啊。哇！好重啊！哇！拖唔到，我驚佢爛啊魚竿。呢啲魚竿唔怕咁怕嘛？唔會，呢啲魚先唔會啊！哇！哇！哇！佢好韌啊啲皮。都幾大條。呢度。係啊。你要攞個網咧嚇。係咯，個網咧係。我驚個魚竿斷咋。我唔知攞個網啊，不如。真係好重啊佢。你呢條又唔知乜鬼嘢嚟嘅呢條？你呢條咩嘢嚟㗎？佢扯咗好耐。又走咗船，可能係鯊魚都唔出奇啊！哇，虎鯊條，呢啲會咬人㗎，好惡㗎。哇！呢條好長喎條虎鯊。自己翹住自己啊佢。係啊，佢所以咪游唔到乜滯咯。收咗上嚟呢個係啊。收唔到咩？嚇，扭緊少少啊收。無啦啦掙扎咁鬼衰啊佢。呢條好大條下喎。係啊，你先唔好俾佢走去嗰度。好。哎呀，有冇事？你係咪真係有追啊？我追你嚇。冇事。又扭到得落。係魔鬼魚喎，係點解我見到啊？得。佢有魔鬼魚。等一陣先嚇。你等玩一陣先啊！你嗰條又，你嗰條玩一陣先啊！你自己。哇！哇！勁啊！好重啊！好勁啊！堅係重喎佢哋。喂，呢條真係好大條啊 ，Victor！ 我哋冇試釣過咁大條係嘛？係嘛？嗱，你都要影翻張相啊！用槓桿原理咁影。好唔好玩啊？今日啊？好啦，坐喺度擺喺度都。呢條唔知有幾多磅啊？呢條啊？你小心佢咬你啊 ，Victor！ 佢專係咬人哋個胸㗎。點解咧？我唔知。阿松叔佢爭啲俾人咬，佢咁樣揸條魚，佢轉彎咁想咬落個胸嗰度，我想避。唉，有魔鬼魚啊！哇，又一條啦！哇，過癮過癮！
小心啊！一剪咗佢算，剪一條繩就唔算。使。Victor 叔叔好有經驗啊，釣咗好多次鯊魚㗎啦。嗱，拎去，喺嗰度都得。啊，插翻嗰度啊。啊，插喺呢度係啦是但插呢種。斜斜地向出邊插。好多魚嘅真係。佢啲好鬼銀嘅呢只。嗱，呢支竿唔係咁樣揸前面嗰度啊嘛，講就係啦，遞高啲個竿，冇咁低，係啦，係啦，盡量搓一搓。搞翻嚟啊！唔好俾佢鬆啊！你冇下鬆下，你搞，你冇俾佢鬆條線，係啦，又唔使話抗搞佢係啦，先得。下邊咩魚嚟㗎？唔知啊，應該佢做街。咩魚嚟㗎？走嚟走去嘅。係啦，又走咗去啦。揸前啲，呢隻手揸前啲係啦，唔好鬆佢，唔好俾一下鬆咗條線佢，佢就咪甩咯。嗱，吊埋呢條上嚟，我哋走㗎啦。魚嚟㗎，我見到。咩魚嚟㗎？唔知喎，黃黃地白白。Freaking hook out there！又係鯊魚啊！你釣翻頭先嗰條喎。真係㗎？係。係啊，陰公喎，第二次幾陰公喎。Victor 又鯊魚啊 Victor，佢又端係釣鯊魚王嚟㗎，呢個係。嗱，攞個網啊！鴨仔攞個網嚟，係啦。又係咁大條喎。可能真係同一條。頭先我影唔到，你而家影翻一條，一模一樣俾你。哇！咁濃嘅？哇！好大力喎又。呢條好大力㗎呢條。會唔會小心下？會唔會企翻後啲？啊！你俾鴨仔整啊，妹妹。嗱，撈佢上嚟啊！游遠我拉過嚟。佢拉唔到㗎，佢游緊啊嘛。冇力啲。嗰條仲大條過頭先嗰條喎，佢驚㗎，會走㗎，大佬。係咪撈亂咗方向啊？好似係。係好似係。嗱，賣緊你啦，笠佢落去。波。哇！呢條仲大條過頭先嗰條啊 ，Victor， 應該過3尺啦。喂！堅係重。好重。所以要嗱，你揸住，你揸住，揸住。哇！好重啊！